防員啊？點解得一條喉啊？點解一條喉啊？幾個鐘啊？我3點鐘喺度企到5點鐘。有冇攞咗啲貴重嘢走啊？冇啊，乜都冇啊！出咗街。當其時帶唔帶煙同埋佢本來就唔喺度燒起嘅，就最開近海嗰邊嗰座燒嘅。啲風就一路吹過嚟啦。有問題就話我點解咧？你唔一早係喺每座都嚟淋水，你有咁多架車嚟咗，你啲車你冇好多咁多架啊！車唔係一條喉㗎，係嘛？真係得一條喉，你你係而家嗰啲咪見一條喉？一路燒成咁啊，越嚟燒越嚟你越犀利。燒埋嘅屋入邊啊嘛已經，你哋係低層，我哋中層啊。中間擔唔擔心啲財物損失啊？咁啊實有㗎啦！你今日起碼唔可以喺度瞓啦，冇水冇電點安置我哋啊？啊！咁多座真係，我覺得消防係做嘢做你真係太離譜啊！唔唔明。明啊，真係唔明啊！ OK。